阿嫂，誒，天啊，李 Sir， 唔使咁擔心啊，佢冇咩事啦，入去睇下佢啦。嗯。點啊你？醫生點講？外傷啫嘛，咁幾時可以出院？應該觀察多一日咯。唔好意思啊，去唔到律師樓。點解喺呢個時候講呢啲嘢？咁應承咗你簽字㗎嘛？唔使急啊，我都冇催你。等你好返啲先再講。不如我今晚煲啲湯。阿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要落口供。哦，咁我唔阻你啊。